Oh fuck！ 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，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都走得好孤獨啊，多麼痛！呢雞真係食得和味多啦，終於輪到我呢一個大魔鬼嘅通病發生喺我身上啦，咁冇計啦，整啦。咁呢個掹呢嗰個原理呢，就係用嗰3口細螺絲呢就掹實嗰個飛輪 ，OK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再用中間最粗嗰粒螺絲呢，就扭入去，用一個逼力呢，就逼呢一個呢飛輪出嚟嘅。咁呢一 part 呢就好地獄嘅，地獄在啲咩呢？咁我都係第一次拆啦。但係我上網做功課呢，即係睇到其他YouTube 嘅人呢去拆呢，又要剝又要燒仲要唔出嚟咁樣嘅 ，OK， 咁可想而知嗰個地獄程度有幾咁高啦，咁就嚟緊呢，我都係懷住呢個不安同惶恐嘅心情呢，去對待呢件事嘅 ，OK， 咁搞唔掂嘅，咁咪衝入車房咯，有咩計啫？係咪？咁至少自己盡過力試過啊嘛，啱唔啱先？無驚無險拆咗個飛輪出嚟啦，好彩 OK。嗱，咁拆咗飛輪之後呢，後面呢一個豬仔盤呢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散晒噶啦，已經係啦，滑晒牙噶啦 OK。咁所以呢，就咬唔實啱啱後面見到嘅嗰個大嘅齒輪啦，所以就撻唔到車。咁而家呢，係啦，嗱你見到嘅已經係出現晒裂痕嘅啦，我一拆出嚟已經係成個碎晒啊，啲豬仔飛晒出嚟噶啦 OK， 搞唔掂噶啦。咁就準備要換一個新嘅豬仔盤啦，係啦，咁就換翻落去咁就再將一啲螺絲就打上呢個螺絲膠，係啦，就食死佢咁就萬無一失啦，咁就可以長用長有啦 ，OK。
OK， 上晒螺絲，咁就準備就原本裝翻上去。後邊冇電呢，就影唔到嗰小部分，咁都係上翻針口紙，咁然之後就對翻好晒啲位，咁啊上翻晒螺絲，還原翻晒佢，咁啊等一晚，就第二日着車睇下點樣。今次呢一個古仔呢，完全充分表達到我對整車嘅熱愛同埋堅持，係源於因為我嘅貧窮啊。OK， 如果有啲咩頭暈身㷫呢，我都係建議咁多位交翻俾專業嘅車房咧去處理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就係咯。如果你話自己 DIY 嘅尤其是喺公眾地方啦，就係或者大街大巷啦，有兩樣嘢就一定要注意嘅。第一就注意下有冇影響到其他人啦，呢個都幾重要啦。另外更重要嘅係如果你自己整車或多或少會有垃圾或者油漬，唔該一定要清理好佢，因為會影響到其他人嘅。OK， 係啦。如果中意我個片，係啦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OK， 係啦，多謝晒你哋。咁有機會再分享整車嘅故仔俾大家聽。拜拜。